喂喂，喂，哦，你係想嚟評論嘅係咪啊？我係陳麗萍嘅大姑姐。因為佢 cut 咗落去嘅喎，我唔知佢去咗邊度啊。你好啊，大姑姐，大姑姐，係聽到，佢揾我，佢揾我有咩事？你自己約上嚟嘅喎，揾你咩事？我點鬼知你兩個啊？嚇？佢約我哋約咗上嚟直播間，佢去咗邊度啊？倒數第一我咪嚟咗咯。陳麗萍，你唔好以為你上嚟幾亂咁24，我就可以逃避責任嚇。係點樣？你都冇怕天收你啊！嗰真係你老公嚟㗎，你見死不救啊！你冇心腸咁歹毒啊！我唔係唔夠啊！你都見到我依家呢個情況啦，我係無能為力啊！點解無能為力啊？即係點樣啊？大姑奶啊！我呸！你真係揾藉口，你揾藉口莫救我細佬係嘛？你都話怕天收你啊！你同我細佬呢10幾年個夫妻，雖然我係咪有仔，但係好歹都有3隻女。你都話呢個冇天裝冇地裝嘅人，你都冇怕天收你嚇？咩叫冇天裝冇地裝啊？正因為我同佢食結婚10幾年啦，我連係夫妻嘅情分，我有出錢㗎。咁你同直播間啲人講，你出咗幾多錢？你好意思講嘛？當初我細佬俾咗30萬你，出咗幾多錢啊？出咗幾多錢啊？你就攞咗10萬蚊出嚟，我細佬俾咗30萬你，你嗰啲錢去咗邊度？嗰30萬，你係嗰30萬，我流產之後身體一直都唔好，你細佬唔攞家用翻嚟俾我，我要開支㗎。佢一出事，我已經點講呢？攞出10萬蚊嚟啦，你仲想我點啊？你冇逼我啦！嗰真係你老公啊！嗰啲錢根本就冇夠。為咗救你老公，我阿媽同我哋3姊妹差不多出咗10萬蚊啊！你有錢冇出？咁你心冇咁毒。佢咪出咗10萬啊咩？佢咪出咗10萬啊嘛？呢個靚女冇未夠啊！我細佬俾咗30萬佢喎。俾咗30萬唔使用嘅吓？咁我阿媽同我哋3姊妹都出咗10萬啦，我哋依家都冇錢咯。咁你冇錢，咁你有屋噶係咪？你有嘢做噶，咁你冇嘅，咁只能夠咁點啊？咁咪冇理由去，咁唔通佢就有咯噃？佢有屋又有錢有存款啊！喂，你好，小姐姐。你好。呢個大姑奶有冇搞錯啊？有咩冇天裝冇地裝？咩意思啊？家你咁撩人都得嘅？咁人哋有3個女啊，唔使養啊？你個細佬有錢揾到錢嗰陣去包2奶去 N 晒錢去養人哋，咁咪俾30萬個老婆養3個女好過分咩？你同你嗰啲妹啊，同埋你啲大老母啊 N 100萬煙唔怕啦，你大把錢咧。你係乜水啊？關你咩事啊？唔係，姐姐你唔好咁衝先。你依家先知，你依家我都冇想嗌佢噶，我都冇想鬧佢噶。佢將啲錢存落嚟，收落嚟，藏起身來。你有冇睇先？你查一查先啦。你先平心靜氣，你唔使咁衝嘅。嗱，呢30萬，佢話過而家一生咗小朋友之後，家用冇攞翻嚟，佢係咪要去撫養呢3個小朋友嘅費用？並且佢自己都攞咗10萬，喺30萬裏邊攞咗10萬，即係得翻20萬。咁佢唔使保障佢啲小朋友日後咩？30萬係我細佬佢老公俾佢噶，佢先出10萬，仲將20萬收起身，佢啲心做乜嘢可以咁毒？老公見死不救。咁我想問你啦，大姑奶，我本身平心靜氣同你講，咁阿哥你個，我好想講粗口。依家係人命關天啊！人咩命關天啊？你細佬買啊！你諗佢心有幾歹毒啊？你喺嗰度攞啊嘛！個2+1有屋啊，你買翻個2+1間屋啊嘛！佢老公得咗肝癌啊！佢依家有錢冇出，佢咁淨係識得貪錢係嘛？呢啲咪叫做報應咯！咁佢自己當時買間屋俾2+1啊，我相信都值幾十萬吧。
仲有3年收入嘅錢都去晒，佢而家一格啦，仲問乜佢老婆攞錢？佢依家係初期有得救，救人要緊啦。咁多年夫妻，你難道睇翻佢要去死咩？喂，你又係冇錢係嘛？死係先啊！我如果係我老公，就由佢死啦。係啊，你逼住係我老公，你咁樣我你哋都冇明白，佢哋有錢，佢有錢，佢做咩冇出錢？我做乜有錢你唔老夫妻係佢老公俾佢嘅錢。話我1、2、3我就攞翻間屋先啦，我仲唔係啊肯你俾間屋佢啊？我問你啊，即係要有錢就要出錢嘅啦，係咪啊？咁我細佬佢老公俾佢嗰啲錢，